各位標迷，你哋好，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頻道啊！嚟到夜晚嘅9點零鐘啊，豬仔啱啱介紹呢一隻推介之前咧，就招呼埋最後一個標迷。咁啊，今日咧就要介紹呢隻Seiko 5 Sport， 呢一隻係 Limited Edition 嚟嘅，全球限量500隻，中國限定、地區限定嘅。咁呢一隻咧係 Year of Dragon 咁呢隻係一個龍年嘅限定版。咁啊，雖然豬仔知道而家係蛇年啦，咁呢隻係2024年嘅停產款嚟嘅，咁啊用上咗呢個煙燻嘅螺旋式紅色嘅標盤，佢就做咗啲特別嘅效果喺個標盤上面嘅，亦都用上咗漢字嘅一個中文字咁啊作為英文同漢字交替個星期，你可以揀翻英文字都得嘅，咁啊用上咗最傳統嘅 Seiko 5 Sport 殼型啦，咁好彩咧，我自己覺得咧，好彩呢隻Year of Dragon 咧就唔係用一啲高階嘅一啲版本啦，譬如佢用呢個Kingsico 嘅殼型啦，又或者佢用呢個 Marine Master 啦細 嘅殼型咧配搭6R 機芯就會好貴啦。咁如果想玩下換味適逢咧嚟緊下個月就到我哋嘅聖誕節啦，係咪？咁啊，所以咧就係紅色嘅節日啦嗱，聖誕節啦，跟住到呢個農曆新年啦，跟住到情人節啦，都係紅色嘅一個節日喎。咁所以咧可以揀翻隻紅色錶啦，因為到時買紅色錶咧就唔會平噶啦咁啊嗱，豬仔咧就其實呢隻係豬仔嘅私人珍藏嚟嘅，因為咧呢隻錶咧喺坊間已經冇得售賣噶啦咁一隻Year of Dragon 啦一隻龍年嘅一隻款式啦Year of Dragon， 咁啊煙燻式嘅紅色螺旋紋錶盤啦，再加上咗地區限定啦講緊係全球限量500隻，有獨立機身編號嘅100米嘅防水自動嘅機械換錶嗱。聽到呢度嘅話咧，聽到 Limited Edition， 聽到 Seiko 嘅話咧，聽到500隻係咪驚好貴啊個價錢 ？No， 係啦，豬仔咧有個超筍優惠嘅，價錢一啲都唔貴嘅，因為一般我哋買一隻 Seiko 5 Sport 咧，而家都1500蚊起啦，咁1500蚊咁上下啦，咁呢個價錢都唔相差得好遠嘅啫，咁所以記得收睇到尾。講緊採用咗4R 嘅36機芯啦，咁啊採用咗煙燻嘅螺旋紋式嘅一個設計啦咁啊嗱煙燻標盤都未夠特別，佢做咗螺旋紋嘅一個標盤喺正中間嘅部分，單向式嘅潛水標圈，做咗120G嘅轉螺手感，非常之順滑，好 smooth 嘅。好啦，標冠嘅位置咧擺咗喺呢個4時位置，做咗一個拉推標冠嘅白底黑字嘅一個日曆槍咁而標腳位置咧做咗拉絲，延伸到側邊部分做咗光身嘅嗱，左右兩邊咧都預留咗咧窿仔俾你咧更換標帶，因為咧呢隻標咧就附送多一條尼龍標帶原裝 Seiko 嘅尼龍標帶。咁啊右邊咧就係有呢個，亦都係有兩邊嘅標窿啦咁又放個護冠位啦，係個4時位置護住個標冠嘅。標冠上面咧就冇做 logo。咁睇埋個標帶先嗱，標帶咧就做咗一個耳冚啦，同埋一個實心鋼帶嘅。咁呢個鋼帶咧就做咗拉絲質感做拉絲質感嘅，好厚身紮實嘅都條標帶都咁啊而標扣嘅位置做咗一個 double lock 嘅標扣啦，有1、2、3、4粒窿，3粒微調位嘅一個 double lock 嘅標扣，係一個長標扣嚟嘅，上面都有翻 Seiko 嘅 logo。咁剔開咗打開睇睇先，我哋好啦，咁啊嗱入門級咧都係做翻薄橋啦，冇做厚橋噶啦，做翻薄橋。睇埋個標底先，標底咧就寫住咗咧呢個我揾翻個 Limited Edition 俾大家睇下先，睇下寫咗邊個位置先好啦，咁啊呢一隻咧就有呢個獨立機身編號嘅，咁啊寫住咧幾多 Slope 500嘅，咁嗰個摩斯密碼咧就留翻佢新主人先揭曉啦。咁啊呢隻錶咧就寫住 Limited Edition 啦，限量版啦，跟住咧寫住咗呢個 Water Resist 啦，10個巴防水啦，寫住咗呢個24石啦，個底個就唔係花咗個玻璃，係有塊膠膜度豬仔未搣嘅。咁個陀片上面咧就 Seiko 5個超人5仔 logo 喺度啦咁啊寫住 Stainless Steel 10個巴嘅100米防水嘅。咁啊螺旋式鎖嘅透視底蓋翻嚟嘅正面先嗱，佢係限量版啦，但係夜光方面都冇馬虎㗎，圓形波波點嘅夜光，睇下佢夜光先，時分針加埋秒針加埋黑度，好啦，個夜光咧世界級夜光嚟嘅，世界級夜光超級光亮嘅。好啦，試下向上轉讀上發條先嗱，上發條嘅手感好順滑啦，好 smooth 嘅。咁啊老實講精工同東方咧上鏈嘅手感咧，真係比瑞士錶甚至乎比星辰都做得更加好上鏈嘅手感好順滑嘅咁啊剔起咗先，亦都有停秒功能嘅。試下向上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時間個手感咧都好紮實好紮實嘅。半格我哋校嗰個星期日曆槍，半格我哋向下轉動。
輕微嘅嗒嗒聲校日曆槍嘅，向上轉動校星期。嗱，校英文咧就跳呢個英文嘅，校呢個漢字咧就跳呢個漢字嘅。咁有啲標迷咧就成日都唔明白啦嚇，點樣校英文跳英文咧？嗱，我而家試下校咗漢字先，咁我試下跟住再剔起個標杆，我哋一路去個時間，去到12點，見面到開始轉咗日曆啦。咁啊，跟住咧就轉星期喎。咦，校漢字唔係跳漢字嘅咩？點解跳到英文嘅？嗱，喺一陣3點鐘度就跳翻漢字啦。而家講緊係凌晨時分，咁其實佢都幾聰明嘅。喺你瞓覺熟睡嘅時間，通常凌晨3點零鐘，我估大部分人都熟睡啦嚇。咁豬仔都瞓咗覺噶啦。咁啊，佢就會轉換翻你教嘅中文字漢字嘅。咁如果你教英文咧，咁佢又會轉換翻英文㗎嚇。咁呢個就係教漢字就跳漢字，教英文字就跳英文字。好啦，教完晒之後撳翻入去一個拉推標杆。嗱，呢個標咧，我覺得最正嘅賣點咧，就係當然佢嘅煙燻紅色嘅螺旋紋標盤啦嘅設計啦嚇。呢個 Year of Dragon 啦嚇，呢個代表我哋龍年啦。咁紅色亦都代表咗呢個喜慶節日嘅顏色啦嚇。講緊係咁啊，嚟緊就係聖誕節啊，跟住到農曆新年啊，到我哋嘅到我哋嘅呢個情人節啊，都係紅色啦嚇。呢個紅色嘅一個主題。好啦，咁啊嗱，豬仔推介呢隻 Year of Dragon 2024年嘅 Limited Edition。地區限定500隻，全球限量版嚇。咁啊，講緊係2024年嘅停產款 NOS。咁豬仔推介幾多錢呢？等間先講俾大家聽，幫馬沖涼先。應該有超過150幾個 gram， 我記得160個 gram 都嚟啊！呢個 Seiko 5 Sport。咁睇下係咪先？磅一磅先。好啦，重量方面167個 gram 啊，167個 gram 嘅，有啲手感啊隻錶嚇。逢親潛水款、運動款咧，過咗150個 gram 都算有啲手感噶啦。咁呢個去到167個 gram 啦。直徑方面咧，42.8 m 嘅錶徑啊，應該係我度出嚟就42.5啦，係啦。厚度方面咧，13.5、13.4 mm 厚度，甩to 甩46左右嘅啫。咁所以咧個甩比較短身嘅，雖然去到42.5 mm 嘅標徑啦，但係戴上手咧就唔會太大隻嘅，咁啊紅色嘅標盤啦，做咗煙燻嘅螺旋紋啦，咁亦都有星期日曆槍啦 day 嘅，同埋 Seiko 5 Sport 咧有一個好處，我覺得 Seiko 5 Sport 咧有一個最正嘅位咧就係咧，佢咧呢度咧做咗粒坑車邊嘅，見唔見到啊？我就好中意呢塊玻璃咧做咗粒坑車邊嗰種層次感啊嚇，咁啊再加上咗紅色標盤啦，呢個特別啲、獨特啲嘅 Limited Edition 做咗特別嘅標盤設計。好啦，咁啊豬仔推介幾多錢咧？呢隻Seiko 5 Sport 嘅一隻 Limited Edition 啊，呢個Year of Dragon 2024年嘅 NOS， 咁啊超筍價1728。嗱，坊間咧就冇乜得比較啊，因為咧外國啲網站啦賣緊2600幾咁都離寒離辣㗎啦，因為停咗產嘅關係啦。咁豬仔都係得一隻嘅啫，因為上年其實我咧介紹過今年上年年尾啊，即係啱啱農曆年轉入蛇年嘅農曆新年年尾咧，我都介紹過一次。咁嗰陣時咧我就攞咗一隻出嚟嘅，咁啊而家咧就攞埋呢一隻出嚟啦，咁啊趁住咧嚟緊下個月就聖誕節，咁佢又送咗一條原裝嘅尼龍錶帶，紅黑咁樣嘅紅黑嘅配搭嘅咁比較有型啦，襯翻個錶盤設計。好啦，講緊係超筍價幾多錢咧？嗱，有翻吊牌，有翻精工盒，有翻保用證，收據1年保用嘅。咁豬仔推介1728，1728咁啊嗱，其實普通一隻 Seiko 5 Sport 咧，而家講緊都1500蚊嘅啦1500蚊嘅。咁啊以豬仔嘅價錢，以一啲知名網店嘅價，出面唔得添㗎分鐘。咁其實呢隻特別版啦，限量版有獨立機身編號啦，有特別嘅 dial 啦，都係講緊1728蚊啫，絕對超筍價。咁如果中意嘅你，心動嘅你，唔好猶豫啊，盡快揾豬落單。咁啊仲要有埋個漢字啦比較有玩味一啲。咁好啦，咁啊中意嘅你盡快揾我。如果你冇紅色標盤嘅運動錶咧，呢隻可能係你首選啦。我哋下週見啦，拜拜。咁啊1001隻咋，心動嘅你唔好猶豫啊！